Hello，大家好，我係 B Channel 斜動資訊平台嘅節目主持人 Evelyn。咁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一個係 Broadview High School 啦。咁佢係響 BC 省其中一個嘅 boarding school，一所咧擁有全球學習社區 BC 省嘅獨立寄宿嘅高中學校嚟嘅。咁個 location 咧就響北溫嘅，所以嘅環境咧就非常之優美。30幾年裏邊咧，佢哋一路致力響支持8年班至到12年班有抱負嘅青少年咧，幫佢哋響學術領導力同埋自我探索變革裏邊咧成長。咁 Broadview High School 咧，佢哋嘅 co-founder 有 Paul Yuen 啦，同埋 Cathy Yuen，而佢哋兩位咧都曾經攞過國際教育終身成就獎。咁今日咧 B Channel 就好高興咧，就邀請到其中一個嘅 co-founder Cathy 接受我哋嘅訪問。Cathy，welcome to B Channel， 你好啊。係，你好，多謝你邀請。咁我想開始問一問咧，就第一個問題就30幾年前啦，你成立 Broadview High School 咧，你個目的係乜嘢？同埋佢呢間嘅 boarding school 同其他響 BC 省嘅 boarding school 有咩唔同咧？一講到30幾年前成立間學校，好似好講到自己好老咁樣，出賣係資深啫，係。出賣自己嘅年紀。不過如果認識我嘅朋友咧，我自己個姓咧係姓李嘅 Cathy Lee。咁以前咧，即係好多朋友都係Miss Lee，Miss Lee，因為我未嚟溫哥華之前喺香港係做社會工作同埋教書嘅，教過中學，教過香港大學先移民。咁我當時同埋我先生 Paul Yuen 袁煥森就八幾年八年頭啦，就帶埋3歲個女嚟移民。咁冇幾耐咧，我有一次好偶然嘅機會啊，同一個親戚去睇下佢出租嘅一個喺溫哥華西區13街一個單位。而家講下古仔喺嗰度裏邊咧，原來嗰個物業租咗俾4個呢個 one bedroom 一個睡房嘅地方，租咗俾4個印尼嘅中學生讀緊喺西區一間中學。咁我入去睇一睇，嚇得我咩咁？4個男仔啦嚇，10年班、11年班。咁咧嗰個客廳瞓2個細路，個睡房瞓2個小朋友。咁然後咧，成個我哋叫做 pigsty 啊，即係好似如果有啲朋友以前見過去過一啲豬場咧，都鬧教到烏哩馬查到不得了。我見到啲細蚊仔自己已經開始有自己小朋友，我覺得好凄涼啊！啲細路仔屋企嘅父母當寶貝，當係即係 prince and princess， 但係喺呢度咁樣，即係我覺得要救個孩子，save the children。咁我就決心，呢個係我個初心，我就覺得要辦一間好好嘅學校，等啲細路仔可以喺度寄宿，喺度讀書。溫哥華卑詩省係有好好嘅中學教育嘅一個課程同埋個標準，咁如果可以對學生嘅身心成長好好地照顧呢，佢哋有好好嘅未來噶，我哋個世界又會更加美好噶。所以我就有咁嘅初心呢，就要辦一個好好嘅，即係照顧青少年身心成長嘅一個，有時呢度教育嘅術語就 holistic， 即係全人教育。但係全人其實簡單啲講呢，就係身體又成長得好啦，心理健康又成長得好，一個身心健康就好緊要。所以我個初心到我今日，我都可以肯定一句，我係一路要堅持做到咁嘅目標嘅。呢個就係呢個 Broadview 博域中學呢一個原意同埋一路走過嚟嘅呢條路都係咁樣樣。咁有咩唔同咯？同其他嘅 boarding school 咧？係啦，嗱，你話我唔知你哋或者啲聽緊呢個節目嘅觀眾認識其他嘅私校或者 boarding school 係點啦？有好多就或者係宗教背景啊，有啲就係家長成立啊咁。但係我哋呢個學校咧，由我自己講起咧，都係 social worker 社會工作同埋其他教育工作者。
咁我當時啊1988年咧，我一個好好嘅本地社工嘅朋友叫做 Bernard Vinci， 60歲，係一個好有經驗嘅 counselor social worker。所以我頭先講一句好概括説話，身心成長好似好簡單，但係唔簡單，一定要有好仔細嘅對青少年嘅理解，對佢嘅培育，可以講叫做深耕細作 deep farming。一個老師，一個好嘅老師，一個好嘅學校就係做緊一啲叫做 deep farming 深耕細作咧，就唔係芝麻麻利咁細，而係細心同埋係全面同埋係整合性咁樣嘅運作。咁到 Bardwell 咧，如果同呢啲學校有咩唔同咧，我就覺得我哋呢個全人教育同埋呢個身心成長咧，我哋用叫做 6Ls 6個 L 字，英文嘅 L 字母去解釋我哋成個嗰個教育嘅體系。呢6個 L 好簡單嘅啫，就算我哋一般家長移民嘅學生都明嘅。咁我喺呢度不厭其煩講一講。如果你去我哋個 website 咧，又可以睇到好清楚。咁樣一個中學生6個 L 字，第一個 L 係咩啊？英文梗係要學習啦 ，learning， 係嘛？一定噶啦，唔 learn 點得啫？個個 learn 啊，唔好講中學生。第二個 L， 我俾你猜下係咩啦？你講啦。我哋就用 liberate， 因為同 learn 最拍檔嘅咧，就係你學嘢咧要闊面啲啊，要解放自己啊，要開放嘅眼光啊，要盡量唔好俾啲嘢限制你啊，所以要解放式咁樣學習。liberate。 嗱，第三個 L 好簡單嘅啫，每個人都要嘅咯，就係 live 生活。但係 live 要點樣咧？ live to the full， 生活要豐盛嘅，生活要痛快嘅，要 live to the full。 嗱，第四個 L 啦，青少年咧，你唔好以為啲政治家先要 lead 先做領袖啊，青少年喺每一個步驟都可以培養佢嘅領導才能 leadership， 所以就 lead 啦嚇。我哋淨係用個簡單嘅英文動詞 lead。4個咯喎，第5個咧，亦都係好簡單嘅，就係 look 睇嘢。咁梗睇嘢啦，唔通盲咩？睇唔到嘢咩？唔係，睇嘢咧要用心睇，睇嘢咧要周邊睇，睇嘢咧要向前多 angle 去睇，係啦，同埋向前最緊要。青少年同埋我哋成人都係啦，應該多往前看。總結咗經驗之後就往前看。最後一個又好緊要啦，人人都講啦。頭先個 C 咧有好多學校叫 compassion， 我哋個 L 咧就好簡單，就 love。嗱，love 真係好簡單一個字，但係充滿咗意思。嗱，所以你問我 Bardwell 呢個學校同第二間學校有咩唔同咧？你如果真係要詳細講咧，好多嘢講啊。但係我用6個 L 字 6Ls 呢個字就表達咗成個學校嘅宗旨，成個學校嘅理念同埋個學校嘅真係所做嘅每一個步驟、每一個範圍都要反映呢6個 L 等。呢個亦都係我個初心，亦都係我而家每一位老師、每一位在校嘅員工不停要照顧到嘅方面。嗱，唔好意思啊，我做老師咧，一講開嘢好多嘢講。唔緊要。嗱，大家咧就或者喺呢度講講，阿 Paul 同埋 Cathy 咧就係香港嚟啦。佢頭先講過，而佢喺香港嗰陣時咧都係咧主修呢個嘅社工同埋教育嘅，所以佢哋兩個本身喺呢個教育同埋呢個社工嗰方面咧係一個嘅好有經驗嘅。咁我知道咧 Bardwell High School 咧每年嘅 Summer Camp 咧都係嚟自世界各地嘅學生過嚟呢度嘅，令到學生咧都受益好多。我曾經都去過你哋學校，發覺哇呢個 Summer Camp 嘅個 program 嘅特色咧係非常之有呢個突出奇嘅方面嘅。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Summer Camp 嘅 program 有咩特色咧？好啊，我好樂意做呢件事，因為咧我哋做個中學嘅同時期咧，實在接觸到好多同學喺本地嘅同學嗰陣時，我哋
頭嗰12年啊，我哋呢個學校喺溫哥華西區噶嘛，喺 Abilton 就好近 UBC 嘅，即係開車咧8分鐘就到 UBC 個 campus 噶啦。咁我哋一做咗個中學咧，就已經接觸到好多家長啦嘛，接觸到好多青少年學生，到 summer 真係好想有啲好即係學到嘢啊，又好玩啊，又開心啊，呢個咁樣嘅活動噶嘛。當然有同學要跟屋企去旅遊啊，去探親啊，種種啦嚇。但係除此之外，仲有好大嘅需求 for summer camp。咁我哋1992啊，即係而家講都係30幾年前啦，就喺 UBC， 當時用 UBC 嘅課室，用 UBC 嘅校舍，我哋一路由1992做啊，用 UBC。我哋學生收到嘅學費同埋住宿費俾咗好大部分 UBC 嘅，佢都喺我哋嘅海外同埋本地生集合嘅 resources 嘅資源裏邊咧，佢哋都受益。咁我哋受益㗎，我哋有個咁喺 UBC 咁靚嘅校園，亦都即係咁充分、咁望住太平洋、望住 Stanley Park 係好舒服嘅地方。咁由嗰陣時到而家一直未停過，每一年都做 summer camp。咁當然我哋去咗北溫嚇，我而家已經嚟北溫，2003年喺北溫設校咧，已經喺北溫20幾年啦。北溫個校舍非常之靚啊！咁咧後尾就諗下俾 UBC 咁多錢租佢嘅宿舍，我哋用翻自己嘅宿舍，用翻晒自己一個泳池、2個體育館同埋足球場，周圍又係北溫嘅好多公園。所以我哋就近嗰5年開始啦，5、6年啦，就冇喺 UBC， 就翻晒嚟 Boswell。咁家長同同學咧可以揀嚟2週又得，3週又得，4週又得，全期最長就5週，因為要預啲時間學生做自己嘢，同屋企做自己嘢。咁佢嘅特色咧就係因為我哋海外好多關聯㗎，好多學生個別申請又有，透過學校組團嚟嘅又有。即係全世界啊，亞洲、歐洲、南美洲好多地方嘅小朋友都嚟。咁佢正如喺我哋中學嘅環境，同埋喺呢個 summer camp 嘅環境，佢接觸好多唔同國家嘅朋友啦，就有好多即係文化上啊，語文就一定要用英文，全部係英文啦。咁你睇小朋友咧，就算佢講乜文都好，意大利文、西班牙文、中文、日文，佢玩嘅時候咧。咁呢啲好簡單，將 summer program 嘅好精彩嘅內容啊，譬如佢個內容包括我哋有啲叫經典課程，有啲叫做領導力培訓，做一個全球公民 global citizen， 然後有啲係特別係理工課程嘅 STEM program 嘅，咁都可以2週又係呢個主題，3週4週都係呢個主題。咁咧一份咁嘅 brochure， 我哋8個唔同國家文字。全世界都用出去推廣個summer camp， 每一年嚟到我哋學校啊，最高峰嘅時候一個 summer 就可以有成700幾人㗎。嗱，喺溫哥華咧，好多嘅太空人嘅家庭啦，而好多家庭佢嘅收入嘅重心咧都係喺亞洲，所以喺溫哥華嚟講有唔少咧陪到媽媽陪到爸爸。咁我知道咧近排咧就 Boswell 有一個係由 Monday to Friday 嘅 boarding service， 咁可唔可以介紹下咧？好啊，Evelyn 多謝你咁樣問啊。其實我哋學校點解會注意到做呢一個安排咧，就因為多咗本地嘅家長嚟問我哋。你頭先講一啲係叫做陪讀嘅爸爸媽媽 at other times of the year， 即係一年中間佢可能要翻去韓國啊，或者中國或者泰國唔定咁樣啦嚇。不過就算本地嘅家長咧，佢哋覺得如果我有一個好理想嘅環境，我將我嘅小朋友即係8年班中學生開始啦，嚟送到你呢個校區，由星期一至到星期五，星期五放學咧我就接翻嚟屋企。就算陪讀爸媽又得，其他住得遠啲喺 Coquitlam 或者 Langley 嘅家庭送細路過嚟，我都想介紹個好處啊！我想大家咧，即係父母或者同學，如果你而家聽到 Miss Lee 解釋呢啲嘢，你都諗下，你可以 Miss Lee 係咪真係咁好啊？你可以同我研究。嗱，我解釋俾你聽個好處。第一個好處咧，唔使日日往返學校來來回回，
送一程接一程。而家溫哥華嘅交通越嚟越困難啦，你閒地嘥半個鐘頭一個鐘頭一程都唔好啊嘛，係咪？嗱，咁第一咯，省時間唔使接送。第二咧，你知喺一個校舍裏邊，我哋由8:3上堂到下晝3點半就好充實嘅課啦。但係我哋有游水池有體育館，我啲同學啊，即係而家喺我哋 campus 住嗰啲同學啊，7點鐘開始練游水啊，8點鐘已經沖完涼上堂啦。咁然後放咗學3點半參加好多課餘活動，音樂嘅、練琴嘅、體育活動練波嘅，然後瑜伽、wrestling、打 fencing， 乜嘢都可以參加，星期六又可以參加。咁然後咧個設施啊嘛，你如果父母接送啊，你都要周圍揾呢啲設施咯。我哋喺 campus， 你哋去網上睇下我哋學校嘅設施，真係好完備噶嘛。Billiard room 都有，音樂室有幾個俾學生練習。咁你邊度容易揾到呢一方面咧？仲有一樣嘢，我自己係媽媽，而家做 grandma， 你知唔知啊？小朋友啊，同青少年啊，喺一日當中啊，我哋通常話，一到下晝4點幾、5點幾、6點幾，考佢幾個鐘頭，好 cranky 啊！廣東話係好猛整啊！細路哥成日上堂又好咩就好，到傍晚嗰段時間真係好猛整啊嘛！咁我哋做父母成日都要應付點樣去疏導佢啊、鼓勵佢啊、氹佢啊咁。但係你知唔知喺學校佢一嚟好服老師啦，老師好有訓練噶嘛，好多方法氹佢噶嘛。仲有佢同佢啲老友仔同同學仔玩咧，唔使人氹噶，自己就可以玩得開心噶啦。所以如果你話周一至周五喺嗰個咁樣下晝傍晚猛整嘅時間，佢自己利用得好好嘅話，你話幾好咧？一路到我哋晚上咧，如果佢住宿住喺 campus 咧，晚上都有好多嘢安排，有自修時間啊，又睇佢瞓覺啊咁。所以周一至周五就有整天嘅活動安排好，到 weekend 咪翻屋企同 parents 玩咯，去 shopping mall 又得，去打 golf 又得，去飲茶又得，去做咩都得。咁我覺得咧係一個即係真係好好嘅安排咯。咁同埋我哋學校嘅環境咧，你頭先聽我介紹，我哋收咁多唔同國家嚟嘅學生咧，咁嗱我哋唔好有成見，唔好以為邊個國家佢哋嘅文化、佢哋嘅飲食、佢哋嘅乜嘢又點，我哋唔好用呢個咁嘅眼光，我哋用一個開放啲嘅眼光，即係青年人啊喺中學階段，佢係好似一個 sponge 咁啊，好吸收噶嘛，咁佢無論語文學習同埋認識別人嘅文化同埋歷史，對佢一個好大嘅啟發。咁我好多畢業生咧，喺波羅嘅畢業生，佢而家時時翻嚟同我哋傾嘅。Miss Lee 嗰陣時我喺學校識幾多朋友啊！我而家去 Turkey 有朋友，去日本有朋友，去邊度都有朋友。有啲同學係即係畢業生去做即係啲 NGO 或者國際嗰啲發展 international development， 又係即係覺得自己個眼界好闊。所以我覺得如果係喺生活上識到咁多朋友，成為一個 lifelong friends 咧，係對一個中學生咧係好好。咁仲有佢咁樣一個適應嘅過程裏邊咧，佢學得好獨立。佢學得獨立，即係安排自己嘅時間。我哋叫 time management， 同埋自己要做一啲決定，做一啲選擇。我好多喺波羅住過嘅寄宿生，我而家講係即係周一至周五咁樣嘅寄宿生啦，唔使全時間寄宿啦。但係佢因為有呢個機會去處理佢嘅生活咧，佢去到大一嘅適應咧，非常之順啊！我好多同學都話，我喺波羅就學咗好多嘢，我去到大一好輕鬆，我冇壓力，我又識交朋友，我又識得安排自己嘅日常生活起居。咁所以咧，如果你聽我講，好似好仔細咁樣講及好多方面，但係咧，其實同我哋觀察青少年、中學生佢嘅日常生活，佢嘅需要，佢交友，佢學習，其實係好顯而易見嘅事㗎，係可以如果家長細心諗下咧，你係會諗到乜嘢對你嘅細路仔係最適合、最恰當嘅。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可以介紹俾家長考慮下啦。如果係適合嘅話，就中學生8、9、10
都得㗎，11、12咁就星期一、星期五喺學校，週末翻屋企，週末去同 grandma、grandpa 同啲親友啊，或者自己以前嘅朋友或者乜嘢一齊玩一齊做第啲嘢咯。呢個就係我可以介紹俾你哋聽嘅。明白明白啊，非常之好嘅一個嘅即係考慮好全面嘅幫啲即係8年班至到12年班嘅學生嘅成長過程，咁樣咧就希望 Broadview High School 咧就係可以永遠秉承呢個6L 嘅呢個嘅理念，希望咧喺將來發展上面咧更上一層樓。咁今日咧就好多謝 Miss Lee 接受我哋嘅訪問，多謝晒。好多謝你，拜拜。